就係一個新和諧嘅，我哋就係揀咗3間房嘅。好啦，我哋睇一睇個現場環境先啦。呢邊嘅話，我哋就係做咗一個鞋櫃，一個 C 字鞋櫃嚟揀咗個廳房啦。中空位嘅話，我哋都加咗少少格柵嚟裝飾嘅。入門口呢個位置嘅話，我哋都係做咗一個櫃啦。咁呢度做咗一個儲物櫃嘅，咁呢做一個雪櫃，係好似睇上去就有嵌入式，非常之靚嘅。喺呢邊位置先，嗱呢個位置嘅話就係用一個櫃嚟揀咗一個廳房嘅鋁框嘅玻璃色櫃。咁入邊嘅話都係加咗燈帶嚟滲光嘅，呢個位置我哋就加咗少少洞洞板嚟裝飾。咁入邊嘅話就有一塊鏡嘅，咁呢個位就留翻少少一個位置，嗱做咗架山，到時呢度可以擺一盆花或者擺啲裝飾品喺呢個位先。嗱呢個位置就係做咗一個電視櫃。好，睇翻呢個房間先，嗱我哋都係做咗一個3尺半嘅地台床啦，嗱床頭做咗一個薄薄地嘅床頭矮櫃，側邊嘅話都係做翻一個到頂衣櫃啦。咁呢個位置入邊可以掛3至3。翻我哋另外一間主人房先，主人房嘅近一個白色嘅門就非常之清爽。主人房嘅話，我哋都係做咗一個5尺嘅地台床，床頭嘅話都係做咗一個床頭矮櫃噶。睇翻呢個位，呢個位就係做咗一個到頂嘅大衣櫃，咁衣櫃床頭靠呢邊，我哋都係做咗一個 C 位嘅。咁好，睇翻呢個位置先。嗱呢個位我哋就係做咗一個梳妝台嘅。呢個廳房先係嚟揀房嘅，做咗一個吊趟門啦。咁睇翻上邊先，玻璃趟窗嘅。咁到時廳開咗冷氣嘅話，入邊都可以滲啲冷氣入嚟啦。呢間房我哋都係做咗一個3尺半嘅地台床，一個書台啦。到時我俾小朋友做功課。我哋床尾嘅話都係做咗個衣櫃。廚房呢個位 LED 門嘅，A 路型嘅地櫃，台面加埋一個吊櫃噶。好，呢邊嘅話就係洗手間嚟嘅，我哋都係做咗個浴室櫃嘅。地櫃台面上面做埋鏡櫃啦，有一個乾濕分離嘅浴屏嚟嘅。上邊我哋都係做咗一個壘球假天花啦，我哋都係做咗裝修連家私一條龍嘅。咁成個工程啦，我哋就用咗2個月左右。喜歡呢啲設計嘅就可以快啲揾我哋啦。